大家好，我係 Lucas，今日咧就帶大家嚟到東倫敦嘅市中心，同大家睇一個 Principal Tower 嘅兩房單位。呢一個係兩房兩廁嘅二手啦，室內面積係有860尺咁大㗎。咁我哋入嚟睇一睇，佢係高層嘅15樓單位。咁呢個單位咧，其實咧業主咧買咗係用嚟做度假屋用㗎，咁所以咧佢買完之後咧，其實都係住咗幾次就冇住啦。間屋入邊咧其實係非常之新淨㗎，咁我哋可以過嚟睇一睇啊。首先我哋入到嚟客廳呢度咧，廚房位置咧，你見到佢係有呢個全屋嘅 Miele 品牌嘅爐具電器啦。咁你見啲爐頭嗰啲全部都基本上從來未煮過嘢食㗎。咁包括你啲微波爐、焗爐嗰啲全部都好新淨啦。咁佢有一個焗爐同埋兩個都係焗爐嚟嘅，咁同埋一個微波爐嘅功能啦。有一個咖啡機喺度啦，跟住一個幾唔錯 size 嘅酒櫃啦，同埋咧佢仲有一個暖碟板喺度㗎。咁如果你平時咧煮嘢食招呼朋友，你想有儀式感多啲咧，你就可以用到呢啲設備啦。跟住咧，同埋咧，佢成間屋呢一度咧有好多嘅櫃桶喺度啦，咁全部都係啲好深嘅儲物櫃嚟㗎。咁可以睇到啦，好足夠嘅收納空間。咁喺呢個廚房嘅隔離，其實佢仲有一個 island 嘅中島喺度啦，咁就係放咗你嘅洗手盤啦，同埋下面仲有好多嘅儲物櫃喺度嘅，咁全部都係啲收納嘅地方。喺另外一邊咧，其實咧就係你有3個座位嘅位置，俾你平時可以煮完嘢食啦，就可以喺度食早餐啦。咁呢間屋最正嘅地方就係咩咧？因為佢係 Principal Tower 嘅單位啦，咁其實佢望出去嘅景觀咧都係非常之開揚㗎。咁我哋而家呢個業主買咗嘅就係一個比較靚啲景觀嘅位置。咁你可以對翻住利物浦大街嘅呢邊啦，同埋可以望到 Shoreditch 嗰個嘅方向嘅。咁周圍都冇乜高嘅建築物咯，所以望落去都唔錯。同埋咧，佢係全屋嘅落地大玻璃嚟嘅，所以個陽光啊嗰啲採光非常之好嘅。咁成間屋咧其實有一個冷暖氣嘅通風系統啦，咁平時都係好容易可以夏天就好舒服啦。咁另外一邊咧就係2個嘅房間，咁走廊位咧呢度仲放咗你嘅收納嘅呢個 utility 啦，跟住 utility 隔離咧就係你第一個嘅廁所啦。咁第一個廁所就係一個浴室嘅 shower， 同埋有一個大嘅鏡櫃喺入邊嘅。咁可以睇一睇呢度，咁都係好足夠嘅收納空間，全部都冇，基本上冇用過，好似全新咁樣嘅咯。好啦，咁喺廁所隔離咧，其實咧就係有一個你嘅 utility cupboard 啦，咁就係放咗你嘅洗衣機啦。咁再嚟呢邊睇一睇。佢第一個房間咧係一個 double bedroom 嚟嘅，咁放到雙人床啦，跟住有個書台喺度嘅。咁呢一度咧，其實咧佢開嘅窗咧，佢都係一個電嘅功能窗嚟㗎。咁平時咧你 unplug 完個掣，佢就會